即係走多咗幾步啦。咁啊，直路拉到最出，好啦，騎落去。隻馬仲有喎，同埋你見到出腳好靚啊，衝上嚟，諗住贏得啦。嗱，翻嚟啱啱輸個頭。大家好，又嚟到1668速看排位表，我係你哋嘅節目主持人 Jackie。星期三安排咗9場嘅化學谷草地賽事，6保獎多寶280萬，估計一注獨得800萬。停賽騎師艾杜拿、董明朗。第一場開跑時間黃昏6點40分。今日主要有3隻心水同大家分享，想知就唔好走開啦。第一隻想同大家分享嘅就係第8場1號信心星。首先講咗佢唔好嘅地方先。今次排咗有12檔。咁另外呢隻馬呢，曾經有喘鳴。咁喘鳴方面呢，其實就已經好返㗎啦。咁至於12檔方面，個檔位係差嘅。咁但係就會換返個賠率。排咗12檔，除咗要個騎師有冇決心去解決12檔呢個問題，亦都要睇下嗰隻馬呢，喺外檔嘅情況底下呢，究竟容唔容易操控，控唔控制得到。咁我哋可以睇返佢喺4月13號，當時黃志雲沙田1004米排咗13檔，我哋可以睇返阿黃志雲點樣處理呢個13檔。黃色31號信心星排13檔，黃色波波指住呢隻。一出閘，黃志雲呢就嘗試拉隻馬留後啦。13檔留後冇錯嘅，咁但係佢留嘅過程呢，你會發覺好似人馬角力嘅，跳出嚟已經係唔順啦。跟住夾硬留，嘥好多力。跑1004米，如果個過程而家呢，已經輸咗10個馬位啦。咁基本上都唔使再輸咗㗎啦呢場馬。咁但係呢，佢由800萬開始呢，亦都開咗兩段好快嘅時間嘅。轉彎呢段就開22秒57，而入直路呢，就開22秒2，係非常之快嘅。但可惜呢，頭段就留得太後啦，留係啱，但係阿黃志雲係處理唔到呢隻馬。咁仲係輸好遠嘅，入到直路，拉返出嚟。最後呢段開22秒2啊，其實好快。康樂高球、光棉魅力。咁其實高水準賽事嚟嘅。結果返嚟就跑第8，開咗兩段好快嘅時間，22秒57同埋22秒2着晒藍燈。咁我哋睇多一場啦，就係再對上一場金城江，一樣排11檔都係外檔嘅。我哋睇下金城江出閘嗰個情況係點樣樣。11檔1號黃色3，黃色波波指住呢隻信心星。拿出嚟，金城江留隻馬留得好靚嘅，一出閘而家幾順，咁好快呢就慢慢攝咗入內欄。其實隻馬就好乖嘅，咁所以呢就唔係因為隻馬好難處理，就導致出閘亂晒龍。係啊，黃志雲處理唔到呢隻馬，咁今次就用布文，相信會好好多嘅。咁呢場都唔睇晒啦。入到直路之後呢，信心星衝返上嚟，亦都開咗兩段快嘅時間，結果跑咗個第5。咁從呢幾場睇到呢，其實佢末段呢都開咗啲快時間，證明隻馬呢就已經有狀態，分呢亦都係有少少利嘅。信心星亦都試過一次排咗12檔，咁結果布文策騎啦，返嚟都跑咗個第2嘅。咁而有一次14檔，咁希威森騎啦，結果就贏埋添。咁所以呢，我就覺得去外檔呢，未必一定係會難到隻信心星嘅。咁反而呢，就會俾到賠率大家，好多人都唔敢買嘅。咁但係睇返佢段速呢，係咁出快時間呢，我相信呢場呢，懶懶地係有得諗嘅。第二隻要介紹俾大家嘅第7場6號樂勝天下，我哋可以睇返樂勝天下
對上嗰個表現。藍衫白帽9號樂勝天下，當日排咗11檔，個檔位就比較差少少，咁相對地就留得比較後少少。咁但係隻馬就好乖，沿途呢就冇角力嘅。佢就年年幸運啦。咁而家2碟轉彎，隻咧就金牌活力啊，後啲噶嘛。嗱，轉彎梁家俊都唔等啦，飛咗出去先，全程3碟，係走蝕咗啲位啦，即係走多咗幾步啦。咁啊直路拉到最出，好啦，騎落去，隻馬仲有喎，同埋你見到出腳好靚噶，衝上嚟，諗住贏得啦。嗱，翻嚟啱啱輸個頭。樂勝天下近呢4場呢，有3場呢，喺最後嗰2段呢，都出咗啲快時間嘅，着晒紅燈同埋藍燈。咁今次呢，檔位就排翻好啲，今次排翻個5檔，估計今次有機會保中翻噶啦。最後一隻要介紹俾大家嘅第4場3號精算謀略，1匹5歲馬。睇翻近呢10場精算謀略，只係可以用一個近字形容。咁但係個分呢，就由72分減到而家57分，已經減咗15分啦。我哋再睇翻個段速表啦，佢近呢5場呢，其實末段呢都開咗一啲好快嘅時間，分就減咗好多啦。咁你見到巴道呢，騎咗4次呢，都唔肯放手。同場對手呢，其實就唔多嘅，最叻嗰隻就華人福星，跑咗3次第2，證明係一隻4把馬啦。只要精算謀略跑翻出水準呢，絕對係有機會贏馬嘅。我哋去睇睇賠率，第4場3號精算謀略而家有15倍獨贏，5.7倍位置。第7場6號樂勝天下4.1倍獨贏，位置就1.2。8場1號信心星而家獨贏就7.6倍，咁奇怪，位置係6.3喎，臨場就應該冇咁多啦位置。今次嘅綜合提供第4場3號精算謀略，第7場6號樂勝天下，第8場1號信心星。如果大家有啲心水配腳嘅，歡迎大家留言講返俾我聽。另外今次綠寶獎有280萬多部嘅，咁我已經提供咗3隻心水俾大家啦。咁大家可以加返自己啲心水落去，搏一搏嗰個綠寶獎，以小博大。如果大家喺其他場次都有心水嘅，歡迎大家留言，可以俾大家參考下。呢條片係我頻道俾人偷咗之後呢，重新出嚟拍過第5條嘅影片，你當係一個新嘅頻道啦。咁未訂閱我個網友記得撳翻個訂閱掣，要撳到個鐘仔變咗黑色。咁當我出新片嗰時呢， YouTube 就會通知大家啦。咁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分享呢條片俾老友。我今日分享就係咁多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